跟住總之係咁樣啦。你呢兩個位要對住一波，唔係你呢格要對住一波就得㗎啦。我唔明喎。即係粒波喺呢度。嗱下先。咁你咁樣跟住對住。你咁勁㗎？你坐喺度你喺度你嘅。喂，一人一邊一人。你過嚟睇住我㗎，子滔。你唔係喂 Hody， 你唔係叫佢猜咗咩？而家開咯，咁咪開咯，叫佢你。佢哋唔知講啲咩啊嘛？你嗌佢開，你吹㗎嘛，我哋趕時間㗎嘛，你吹。開波啦！波我大下先啦。好嘅，2X。喂，攞埋粒波過嚟啊！阿子都幫我啊嘛。幫我阿子。放一波。叫佢開波，叫佢吹一吹。喂，子滔。住喺入邊，對入。
哎呀，好啲你可唔可以行埋啲去同佢？哎呀，黐線！你知唔知影人要影呢個光大出嚟先睇㗎嘛？呢個光線夠晒啦！我以為你係 OPPO AV 啊嘛用，妖！黐線邊夠 I 數㗎？一百傻都死㗎。喂 Toby，揸唔揸 cam 啊？有啲病話想開8次。講緊食飯。要睇翻。似係波輕。OK，停一停。你過下。唔係你到。好衰咯。黐線1:320，有快啲啦。有啊。你光圈定開幾大？你用 M 啦你。睇偷，有冇睇啊？李滔睇唔睇啊？李滔。
黎子偷，龍門球，黎子偷睇唔睇？到你黎子偷，你唔可以唔睇啊！我哋走嚟走去好煩。幫我拎走，或者幫我睇啊！我睇多5分鐘俾你睇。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喂，黎子偷。呢太前啦，係嘛呢度？喂，影相嗰啲褪後啲，褪後啲啊，陳先生。就你。我想講，我覺得對九龍城嗰場係睇得最好嘅咯。對九龍城嗰場係我睇得最好嘅咯。哦，咁我咧？即係呢唔係我接得最多波啊！我搶得最多波喎。同埋我做得即係最多對向。雞仔文咪話我身體對角夠嘅，我嗰場做得夠啊！嗰場身體對角拉嘅。唔係我嗰場嗰啲開波咧，我嗰場搶爆咯，好靚咯！我覺得嗰日嗰啲開山波。我覺得我搶到嘅。係啊。今日呢隊得幾個唔可以傷嘅啫，即係加朗唔傷得啦，加朗傷可以嘅 ，JP 唔得。JP 唔得，即係黃色 Marshall 嗰個都唔得。我對 Lux 終於到咗啦，即係我對 Lux 到咗啦。呢度用乜嘢啫？你都係撲救，你都係。斬波個 touch 好正啊！我哋今日大準時開波啊嘛？唔應該係，其實早咗少少嘅。搭二都未到。冇人。我估唔到中場咁多人。邊內啊？喂吹啊！喂吹！喂！做咁多下嘅好似。退咗啦，聽唔到啊？聽唔到啊！
個啲咯，真係。有你問佢啊！計翻時間啦，幫手。我數學好差。10分鐘到啦。10零分鐘到啦。得嚟。哇！擺咁多盒嘅。點解今場覺得咁漫長嘅？因為我早開咗。唔係因為仲未有入波啊。係咯，係因為但係因為我哋早開咗。即係其實今轉唔使睇12碼咯喎。唔使聯賽嚟㗎嘛。咁都好啲。所以高中佬屎益啲就係點解啊？佢打和咪1分。高中組唔夠時間啊嘛，逼住點都要打 knock out。其實打 knock out 都好嘅，盡快溝晒啲弱隊咁咪。大家呢度得4場，14隊。即係咪打聯賽咯？踢3場啫。但係如果係即係踢學界。冇啊，冇對最多一齊兩場咯。好似嚟去都係想先斬，即係其實真係唔斬都 OK 咯。佢哋條進攻線太後啊！Touch. Use your photo touch. Come on. 預備。我記得阿莊嚟啊！哥。唔係啊，我話九龍城個教練喺度係咁嘈，跟住佢就話。唔係啊，你聽唔到我大聲。講晒啦。冇幾多好咧？我聽到，所以我咪話你。點啊？今日冇3分鐘。即係搭7開始計3分鐘。太進取。陣間又要變 V 成咯。嘥佢嘥聽日，今日教中文嘅。中文唔可以變 V 成。唔係點解中文就嘥佢嘥聽日？唔好問我，我唔知，我唔係佢教㗎。Touch。司機，唔該，可唔可以幫手執粒波啊？6分鐘。仲有6分鐘。你粒波跟住。去到10。跟住你爬出嚟啦！邊個咧？中國人有飛機啊！咩啊？細禁區再入啲。炒啊！細禁區再入啲啊！邊
大晒位，真係大晒位。正常啦，應該不過係咪冇機會救得翻㗎？係啊。你覺得我咁手捐入去咩？你可以㗎你。不過建議咧，你陣間着翻套換翻條私家衫先捐啊！我個琴場簡單過捐用。我覺得呢個一定要。揾乾寧。好多1分鐘㗎啦。所有人頭先啊。10咯，應該係。我嚟揾乾落心口。哎，叫咗。哎。我嚟揾乾個。哎，就。哎。彈厚啲啊！開年做乜啊？這波係 call 嘅職責。係咯。哦，咁鑊都冇得自由。喂。係啊。你叫我成日好係啊，係唔夠係啊。你哋兩個都唔叫咪唔好要粒波咯。唔叫咪唔好要咯。唔該，可唔可以幫手掟過嚟啊？唔該晒，好波，好波，好波。執啊執啊！啲友撻咗我粒波。高入啊！入咗。1比0。窩領，窩嚟呢個，換翻粒波。1-0。仲有幾分鐘？計4分鐘啦。太高啊！差唔知你係隊長嘅話，咁個隊長落咗場點算㗎？計 corner，計 corner，corner，corner。喂，我哋球證話事。你唔好用數學嚟分析，我哋球證望到咩咩？我哋公平公正。
開得你啊吹！我今日終於食得晒碗飯。我琴日食唔晒㗎。兩分鐘。唔可以，好大個。1分。最後1分鐘。仲有1分鐘。咩啊？上因為你有聲，你比賽冇聲。啱 start 入嗰下係啊，拉住內側嘅喎。係啊。佢唔係喺死即係地。去地下角啊！係咯。入啊！應該全部向上。唔係根據對佢嘅身高有誤解啊！你又唔明點解佢跳？我唔明點解比賽唔。好啲，你睇。吹佢啊！吹佢啊喂！我時間都唔俾牌。喂，好啲，又俾牌啊拖嗰啲。啊！呢啲冇。開埋呢球吹啊！即係啱啱講好明顯係有其實嗰下拖時係一定要俾牌。即係你就咁抱住嘅話咧，好心㗎大佬，最後1分鐘你咁樣瞓低拍，冇得唔嚟咯。等埋呢個攻勢，帶住佢。俾佢哋開完啊！一開啊，吹啦！喂，你唔係呢個我？你咪唔好行咯〜